我成日都同啲學生講，天界法則你必須要起碼知道，犯唔犯規就真係學生自己咯。我盡咗我責任啦。可唔可以講下天界法則係有啲乜嘢唔可以問？即係可能話啊呢個人幾時過身？係啦，呢個真係唔得，生死不能夠問。生死唔能夠。係啦，乜死就一定唔可以問啦，因為你始終牽涉咗落一個好重要嘅因果裏邊。係好啦，咁生都係唔可以問，即係譬開如話心事嚟嘅喎，即係可能哇生小朋友生死有命啊嘛，即係有啲嘢咧係注定嘅，我哋唔好揀扭轉佢咯。咁但係中間嘅人生，我哋有一啲關口要過，佢又可唔可以俾到一啲指引我哋，令到我哋過得順利啲，或者明明有個坑喺前面，係咪可以都避開一下呢？即係等於趨吉避凶，其實係可以嘅。嗰個坑你明明係要還㗎啦，你點都要跌㗎啦，但係點跌法？跌得痛唔痛，死唔死得，其實就可以俾到好多方法你，令到你咧墊一墊底咁樣嘅。咁但係反而你話另外一啲嘢，當佢去問嘅時候，係咪真正搭通咗天地線呢？定話佢搭咗第二條 channel 呢？